而家你見到呢個 video 嘅時候咧，真係話緊俾你知，我已經喺上邊啦。有好多人咧都會覺得，啊，羅海娟你真係好慘啊，一生人都好坎坷。我心諗有幾坎坷啊？咪做多3樣嘢，負資產啦，聾咗啦，跟住而家仲要cancer 死埋啦。點樣形容咧？第一個負資產啊，變窮人啦。咁啊，跟住竟然潛水100萬分之一嘅機會都可以令我聾咗，仲要呢一世都唔會聽翻，咁好自然係一個廢人啦。咁啊，跟住第3樣嘢就係無端端好人好姐走去驗完，就話俾你知你末期癌症冇得醫噶啦，咁啊變咗死人。先講講呢個香港嘅特產負資產啦。呢嗰陣時我冇辦法諗得明就係點解我俾首期嗰啲錢冇咗，我供嗰啲錢冇咗，我想唔要嗰層樓，跟住仲要俾錢出嚟，即係呢個係令到我係心裏面好多係嘅憤怒啊！嗰陣時對我嚟講，我真係覺得乜都冇晒，不特止，仲要加埋100萬分之一俾我中咗嘅，呢一世都變咗聾人。其實嗰個打擊係大到，因為以前我仲會覺得人只要肯願意努力，你靠自己留得青山在，哪怕冇柴燒。但係去到聾啦，我對自己完全冇信心，冇一個幾親嘅人都唔明白你，好多嘅講唔出嘅辛苦，因為我唔想因為人哋唔明啊，人哋唔明嘅時候，咁我咪要裝咯。多個人，你每日處身喺個環境裏面，你係要去猜度究竟發生咩事。你坦誠話俾人知，人哋唔明你，淨係叫你唔好咁，唔好咁，唔好咁。你都冇賺錢嘅能力，冇生存嘅能力，亦都冇人同你講過一句，使唔使我幫你？嗰陣時對我嚟講係比肉體嘅受傷仲辛苦。所以點解我去到後來 cancer 嘅時候，我咁輕鬆，就正正係因為我嘅耳疾，再加埋後期我嗰個症，我終於就好似信仰所講嘅人嘅破碎靈出嚟。上帝係藉住呢啲事，將我徹徹底底嘅破碎，去尋求生命究竟你要嘅乜嘢，你嘅意義係乜嘢。當我因為我一定要比別人更加認真，因為我好多唔明點解嗰個人會咁樣對你嘅，點解事咁唔公平，點解我一路都冇做過任何嘅壞事，我每日都咁努力，點解會咁？當我不斷去尋求嘅時候，就好似聖經所講，尋求你就尋見，敲門你就開門。再加上上帝真係好好，我諗係苦難多，恩典更多，恩典多，使命更多。喺我未有抑鬱症之前，上帝好清楚俾我喺一次嘅祈禱裏面見到佢嘅說話係幫助咗我去渡過得難關。佢講，首先第一樣嘢，我見到好光先，好光，個光到係唔撐眼嘅光，好光。然之後佢因為唔想個光太光同我有距離，佢慢慢變成慢慢暗落嚟，慢慢斷光，佢變成一個人，地上嘅耶穌，好樸實嘅耶穌。然之後佢開聲講嘅第一句，佢就係話，我好渴求你對我愛。其實我對耶穌愛已經好多，但係佢講嘅時候，我就諗，點解一個萬主之主、萬王之王、神嘅獨生兒子，竟然話我好渴求你愛我？喺嗰刻，我真係完全被佢融化咗。然之後佢抱住我，好耐，佢同我講：你記住呢種感覺，將來無論任何嘅事發生，你要記住。我同你一齊，
一切臨在你身上嘅事，係先刺痛我，先去到呢一度。呢件事係2006年12月發生，我2007年嘅2月，我嚴重嘅抑鬱症。喺個抑鬱症裏面係好痛苦，因為我知道我唔應該唔開心，我知道唔應該咁，我知道，但係我冇辦法出到嚟。我係平時要幫人去輔導人嗰個，我自己冇辦法幫到自己，我淨覺得我唔知點面對，我淨想瞓覺瞓死佢，但係瞓覺係唔會瞓得死。我知道基督徒唔可以自殺，我唔可以咁樣，但我真係唔敢面對。但係原來好多時我哋以為我哋自己面對唔到，係我哋靠咗我哋自己嘅肉體，用我哋自己嘅方法。當然嗰個關係好唔易過，但係我終於過咗，因為喺當中我不斷去諗我生命意義係乜嘢。我當然我唔諗住喺呢度同你講我生命意義係乜嘢，但係當我經歷咗呢一個咁寶貴嘅經驗，到2010年我知道 cancer 嘅時候，我真係好開心，因為我知道我就快去一個更加美麗更加好嘅地方，而呢一樣嘢係實實在在存在。因為喺嗰幾年裏面我不斷喺度真係好似信仰上嘅磨練。我知道呢件事嘅時候，我覺得我真係考試合格啦，可以翻去唔單止攞文憑攞獎啦，所以你哋唔使擔心我。我真係覺得死唔可怕嘅，最慘死咗你都唔知生命嘅意義係乜嘢，有所遺憾先係最可怕。如果你想做到人生無憾嘅話，好好去生活啦，好好去愛啊，唔好俾自己後悔嘅機會。我知道你哋會唔捨得我嘅，難免嘅。你會諗起，但係我想你哋係諗起我嘅笑聲啊，諗起我啲黐線白痴嘢啊。但係我想你更加知道嘅係，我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如果你想見到我嘅，好簡單，信耶穌得永生。回家將傷痛放下，看透着世光環，迷失漆黑中，他總把你念掛。新世代全然卻冰冷，在這夢裏有主的愛，別再怕。1月4號星期三下晝4點半，我同老友 Gerald 嚟到醫院門口，我會第一次見到佢。嗰陣心裏邊只係諗住病到 cancer 末期嘅人會係點樣噶啦，不似人影，抑或得翻半條命。Gerald 仲講笑咁話，我哋會唔會喺醫院門口遇到啲救濟隊呢？其實2星期前，老友 Gerald 突然 call 我，當佢一個好朋友拍佢嘅死後留言講再見嘅 video， 真係從冇諗過，亦未做過呢一類工作，我拒絕咗。我喺2010年6月嘅時候，我知道自己有咗末期 cancer 嘅時候，我第一個反應就可以拍見證，真真實實呢一個唔係戲劇。我又唔知我幾時死，我點解唔趁我自己而家仲有力，仲可以透到氣，仲可以講到嘢嘅時候，我就做呢件事去咯。
我覺得唔在乎生命嘅長短啊，而生命嘅質素。即係而家我覺得俾你好多年命咁啊點咧？而家反而我知道我嘅生命唔會好長，我嗰種活在當下嘅珍惜，但係又唔會好用力、好自在嘅，係好開心咯。我係第一個知道 Jacqueline 有 cancer， 咁你話我可以有咩反應啊？嚇一跳！cancer 係咪啊？跟住我腦咧響音樂，上帝早有預備，跟住歪帶咁不斷都係呢句，不斷都係呢句，然之後佢好快俾咗 message 我，就係過去咁多事情嘅發生，令到你今日可以有能力去面對呢件事。我唔記得喊咗幾耐，我諗好一段時間可能係。一路禱告，因為我知道除咗醫護之外，我諗係神最幫得到佢。咁我哋成日都互相鼓勵嘅時候就話，總有我墊底，總有我墊底咁樣。我嗰一下即刻諗，我糖尿病啊嘛，都係個胰臟有問題。佢墊底嘅方法用到咁盡，有冇搞錯咧？咁我好記得差唔多放工收到佢個 message。咁啊，多謝你哋啊！好似佢一貫咁又哈利路亞啊，感謝主啊咁啊！咁我睇，唉，梗係冇事啦。咁睇到最尾一句，噔噔噔噔咁，我唔知中招定中獎啊！我得咗胰臟癌。我等我即係由開心，突然之間嘣一聲跌咗落谷底。我好忍唔住，因為我好辛苦。其實我翻嚟直頭同我媽講，我話媽咪唔好啦，佢唔舒服，有好大嘅問題啦。咁我同我媽咪一齊祈禱，我諗一齊祈禱有力一啲。神有一個特殊的恩典，神的恩典一種是把你從病痛中拯救出來，一種是你仍然在病痛中，但是卻沒有病痛的這種傷害，它是第二種。我覺得我而家可以做到嘅就係咩？我以前曾經係好渴望有一日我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我可以大聲講，那美好的仗我已經打過，該跑嘅路跑完。我諗呢一場仗我打咗，我要行嘅我都行咗。我唔知道世人嘅眼光唔重要，但我覺得我要落場好好去打仗，好好去跑，所以咪覺得好開心。我成日好中意用一種昆蟲形容自己，曱甴。曱甴生命力極強，你用乜嘢嘅殺蟲水都殺佢唔死，因為佢撐得好勁。但係你發覺曱甴一樣嘢，佢幾千萬年嚟都打佢唔死，但係一樣好慘，佢冇進化。我諗以前嘅我就係撐咩都撐，但係我用咗自己嘅方法咧去撐咧，其實我心靈上咧反而唔係好掂嘅。但係到我而家生命真係嚟到人所講嘅盡頭絕處，但係反而我發覺我心靈嘅呢個賬戶咧，原來都幾滿㗎，原來我冇心靈負資產㗎。而家咧就快完場嘅時候咧，我覺得我呢個上半場咧可以打得非常之順利嘅，即係懵下又烏龍入咗球啊，唔知點解又贏咗場波咁。例如我係傻下咁樣入 TVB 啦，咁我一路咧連續喺 TVB 4年幾裏面未試過做配角，一路都做女主角，咁真係糊裡糊塗入咗好多球。TVB 之後咧揾得第一桶金喺台灣拍電視劇啦，咁啊跟住翻到嚟香港咧，亦都乘住當時嘅好多去馬來西亞拍劇啦，新加坡嘅第一個電視電影啦，因為第一個啊嘛，於是個酬勞金又好好啦，咁啊然之後咧喺電視電影嘅全盛時期，我可以一個月拍4部電視電影，我每個月基本收入已經係超過6位數字，所以我點會諗到之後下半場要補波鐘，要加時踢得咁辛苦咯。一直以嚟咧，我都覺得咧，佢呢生人咧都好
順利一切嘅嘢。咁但係後來我知道佢得到呢個病嘅時候咧，我哋都好都好擔心啦。97年負資產，好明顯成為一個窮人啦。跟住99年嘅潛水令到我失聰啦，終身殘廢人啦。咁去到10年被診斷末期癌症嘅時候，即係就快死嘅死人啦。其實喺97年咧，所謂負資產臨到嘅時候咧，對我嚟講係好傷嘅。嗰個傷係投資出去嘅錢冇晒啦，啲股票變為廢紙啦，無論現金嗰啲咧都所託非人，即係變咗點解我好似翻大陸拍個劇翻嚟，我乜都冇晒嘅。咁其實我自己我都覺得好過意唔去，因為點解咧？因為我覺得佢嘅問題比我嘅問題大好多，所以證明一樣嘢就係話阿娟咧，佢無論發生咩事咧，佢除咗堅強之外咧，佢都好為人設想。呢個窮人係令到我冇咗一種安全感。喺我仲係嗰啲，我做咩信耶穌嘅時候，呢個人咧就捉住我唔放啦。我嗰陣時覺得咩人嚟㗎？我信唔信耶穌關你咩事？你係咁成日捉住我。唔係，你有冇諗過生命嘅意義啊？因為嗰時我有幾層負資產啊。我得閒死唔得閒病，生命嘅意義。其實我識阿 Jacqueline 咧，我哋就喺藝人之家認識嘅。咁嗰陣時候我自己都係初信，咁佢亦都係初信。我記得嗰陣時初信我哋幾個嗰陣時候咧，佢就係即係最多問題嗰個嘅，即係同埋佢唔單止好多問題喎，佢仲好批判性啦，好質疑呢個信仰咁嘅。只要踏進這個家，變過天倫愛可嘉，彼此相體恤，與眾多關注，愁悶一概拋下。佢係的確好多嘢都會問嘅 ，OK。不過咧，佢問嘅時候咧，其實個態度唔差嘅。佢又唔係挑釁你，唔係踢館嗰啲，佢只係有啲嘢喺裏邊咧，硬住係諗唔通，就唔明你班基督徒點解會係咁。溫暖是這一個家，愉快溫情滿一家，住一美春季，暖於心窩裏，寒夜不會懼怕。佢係想知道好多嘢，所以好多嘢佢真係唔明，佢咪問到篤咯。咁啊，有陣時會令到人真係因為佢突然其來嘅問題係令到人幾難答噶嘛。咁所以都會係開頭都幾大挑戰。但我覺得幾好嘅有時。好。有時咧，因為佢哋問啲問題咧，我都諗下，咦，我都係喎，未問過嘅喎，即係佢幾大膽嘅。有面嚟，沒沙拉，不激衝，不吵架，沒兒女，沒大於，互愛真正不虛假。或者咁講咧，佢信咧，其實真係唔係佢理性解通咗㗎。其實你真係生命裏邊咧感受到上帝，覺得上帝有愛，跟住喺喬宏先生嗰個嘅追思禮拜嗰度信主，一個嘅即係阿爸，我哋叫阿喬宏做阿爸啦，喺佢喪禮裏邊生命感動佢啊！明天、今天有你紀念在前面，縱是萬個挑戰。因為潛水令到我永久嘅傷殘咧，其實呢個傷殘對我講好辛苦，就因為你唔會好返呢樣嘢咧，真係將我徹底打碎。因為你冇辦法再靠自己嘅努力去賺錢。咁我記得我有問過佢，我話你唔拍嘢，咁我諗佢外人佢係唔會話俾人聽，其實佢拍唔到。你唔好講話賺錢嘅能力，你連求生嘅本能都冇咗，因為聽過一種求生嘅本能，但係佢不至於死，令你生不如死。咁其實你發覺咧 ，Jacqueline 其實佢就算幾
唔開心咧，一係你就真係同佢接觸嘅時候咧，佢可以歇斯底里，但係表面上咧，基本上一般咧你係睇唔到嘅。我呢個廢人咧有一個硬頸嘅廢人。第一，我唔慣要開聲要求人幫忙，因為自細到大，我有乜嘢我都自己搞掂。咁呢個係個好嘅地方，就係佢無論喺任何惡劣嘅環境，佢都可以好頑強地繼續生存。咁當時我亦都未結婚啦，我亦都唔會同任何人講，我唔會同任何人講，我唔掂，你幫我，你冇可能一個人生活，你要同外界接觸，好想見人，亦都好唔想見人，即係嗰個矛盾咧，去到好辛苦，拉扯到我，個辛苦係我最 close 嘅人，身邊好 close 都唔了解到。我哋記得佢形容俾我聽，就好似即係自己喺一個好黑暗嘅地方裏邊咁樣。其實基督徒都係有咯，我哋基督徒都會經歷一啲好驚嘅時候。Of course 佢都係好經歷過，但係即係之後佢點樣去搲翻住神，就係呢個嘅經歷。我覺得神好奇妙嘅一樣嘢就係、我唔知道自己需要呢樣嘢之前，係因為我預備咗，即係當初嫁 Mary Kay 咧係一個好美麗嘅誤會咯。點解咁講咧？我以為自己做代言人。我99年嘅5月加入，我10月30號而且出事。而我點解仲會唔放棄嘅原因，就係我記得我出事嘅時候咧，我啲女仔想辦法揾到我嘅時候，喺電話度不斷咁喊，嗰時我聽唔到。因為佢心裏邊嗰種愛啊，對人嗰種愛啦，影響到我係睇到阿娟咧嗰個喺生命裏邊，佢信咗主，佢有改變。牧師有一次就同我講：你要做 Mary Kay， 係神要你做。我心諗吓，神要我做，點解要我做 Mary Kay 啊？我完全諗唔到，但係我話 OK， 好，我信服，因為我經過被牧養之後咧，其實好多真理我知嘅。佢有句金句叫做咧，行過走過唔好放過，總之要把握機會咧，同一啲未信嘅人咧，去將個福音去講俾佢聽。咁因此咧，我亦都因為咁樣咧而變乖咗啦。如果想到他的話，我都覺得我們的問題不算是什麼問題。咁其實喺我生命裏邊，佢都係幾重要嘅人嚇，即係幾重要就係上帝佢將佢等喺我。咦，我係行緊音樂㗎嘛，不嬲都即係，但係咦，點解羅慧娟會出現喺我生命嘅咧？咁大家就成為咗好好嘅同工，一齊去侍奉。那這個時候呢，我就覺得我有一個責任告訴他原來 Mary Kay 是可以幫助女性更好的、更美的，不只是外面的美，更要緊的內在的充實。那我就鼓勵他。咁喺06年嘅時候咧，我喺 Mary Kay 嘅職場裏面咧，係被視為最有機會成為香港第一個銷售隊伍嘅最高嘅職銜，就叫 NSD 首席督導嘅。原來唔係考我，係考我下面嗰啲。而其中一位咧，咁佢嘅業績因為唔係好穩定，咁我就話：不如咧，我同佢一齊再由開始打好個基礎去做啦。佢唔明啊，因為對佢嚟講，你要升職同我咩關係咧？嗰陣時我心裏面，點解你唔肯努力㗎？咁而家你咁樣算係咩？咁啊好嬲啊！咁我同神講：神啊，乜咁㗎？因為心裏面仲喺度，點解咁㗎？點解咁㗎？唔係你要我做，點解咁㗎？好清楚嘅聲音，你愛我嗎？我愛你，你知㗎。我愛你，我先至會做 Mary Kay 㗎嘛。如果唔係，我冇可能咁樣咁全心全意咁樣落去做㗎嘛。跟住第二次上嚟，你愛我嗎？我當然係愛你，你知㗎。咁我都要搵食㗎，我都要生活㗎，好正常啫。跟住佢再問第3次，你愛我嗎？我就係咁行，因為我知道我唔係唔愛神，但係我都會好向往呢份工作。能夠如果去到某個位嘅時候，係俾我非常豐盛嘅收入。喺嗰刻，我即刻喊得好緊要，流淚到趴咗喺地度。
我心裏面承諾，我話有一日，無論我喺呢個職場裏面，我攞到幾多風光名利一齊，只要你清清楚楚話俾我知，你要走，我即刻走。末期癌症，我諗呢4個字就係原來死咁近喺你面前。其實真係完全 feel 唔到佢有任何步向死亡嘅感覺，你係 feel 唔到嘅。神真係唔會俾啲我哋承受唔到嘅承受。你諗下，我接近打咗60針到而家，我未嘔過，但係有一啲係我諗唔到嘅，我諗唔到係會血流成河咯。我一朝早刷牙嘅時候，我成日一路刷，我由得佢流，我由得佢啲鼻血係咁流，由得佢流，呢啲咁流。我只望住塊鏡，我望住個面乳管，使唔使咁多血啊？咁樣流血會唔會流死？但我知道係唔會死。仲有就係有一啲好痛苦嘅，係冇人知，就係生痱滋，成口啊、脷啊、側邊不特止。我從來冇諗過私處會生痱滋。咁然之後咧，甩頭髮。我甩頭髮呢個反而對我嚟講咧，我可以接受到。我就係喺咁差嘅時候，我仲可以開1週年嘅感恩會。我唔知我有冇機會可以做一個告別會。今日唔係個告別會，但係今日我覺得我好大嘅感恩就係我仲可以企喺呢度同你講，我就希望我生命可以影響更多生命。除咗過去呢一年，我可以講我咁多年。上嘅恩典一路好夠用。回頭看一看，他的恩典一路上來。嗱，我從來冇喺佢面前講過啊，因為我哋都支持佢嘅信仰，但係我哋背後咧，我哋一定會。既然你咁信奉主，點解主要俾你咁多磨難咧？我係覺得對佢非常之不公平嘅。我諗我今次能夠咁安然面對，我好感謝牧師嘅教導。佢真係教導而家係一個挑戰緊你嘅信仰係咪扎根嘅信仰。其實好多人信耶穌㗎，我唔係話我自己叻。但我好感謝主係我有機會到個好嘅導師，佢俾我好嘅教導。我覺得正正喺我呢一年幾嘅日子裏面，我就係原來我學到嘅嘢，當你信而且去行，你就發覺全部係真嘅。我哋記得死都要睇花蓮嘅時候，我哋有一晚臨瞓，佢瞓喺度，跟住佢話俾我，佢同我講起，喂，第時咧我要化個咩妝噶喎？我走嗰日，我又要點樣？我話喂，你要即係做一次嚟睇下啦，你想點笑啊？你隻眼想點啊？即係我哋係可以即係坦誠到咁樣去面對一件事。咁我覺得係啊，你啱講得清清楚楚，你究竟個眼睫毛上幾濃啊？我而家可以未必，可以未必黐眼睫毛得，因為我開始生翻少少啦。係啦，但係個嘴千祈唔好咁紅，好假嘅。咁因為我哋個小組已經冇乜聚會 ，Sharon 已拍緊戲，我係冇咗小組。咁夏牧師就叫我去你哋嗰個小組度同我祈禱。咁咧，佢好認真嘅。佢祈禱我聽唔到，我聾啊嘛咁，跟住夏牧師話翻俾我知，佢話你嘅祈禱話，佢話 Sammy 話我願意為你死，咁我死，我覺得點解嘅？點解佢願意為我死？其實你都知教喎，點解教？唔係，即係佢成日教導，其實聖經裏面講話，其實你愛父母，愛一啲好可愛嘅人，或者愛你應該愛嘅人好容易啊嘛。咁但係你去到某一個位嘅時候，你能夠為你朋友去捨身，其實呢個係好美嘅事情咯。咁嗰刻我有個咁樣嘅感動，同埋我成日覺得有咗宗教信仰之後，更加覺得生生死死呢種係必然咯。咁但係
即係最終點樣走，為咩走？咁喺臨走之前，你可以為世界或者為你身邊嘅人做啲乜嘢？呢個反而係重要咯。咁有陣時我哋做姊妹，我哋做主內姊妹嘅，都未必可以做到啲咩幫佢。我覺得好多時大家一齊同喜同悲同哭完之後，你會更加錫佢，或者你會可以俾到嘅俾啲佢啦，但係未必俾到嘅嗰啲嘢。其實唔需要多言嘅，因為係啦，知嘅啦已經。但係其實我已經喺呢一個好似好有限嘅生活裏面，我享受咗好多內在嘅講唔出嘅快樂咯。我覺得我自己咧喺人嘅有限同埋神嘅無限裏面咧，喺度不斷平衡緊嘅。即係人有限係人都知㗎啦，加上而家咁嘅狀況，我係一個病人，更加好多嘢有限。我好想去做，我做唔到，有心無力。但係咧，人嘅潛能又無限㗎。究竟你呢個無限嘅潛能，你係用意志啊，用肉體啊，用血氣啊，定係靠上邊咧？嗱，呢句說話我自己講咗好多年，但係我覺得我而家好自在嘅感覺，就係我越嚟唔用自己嘅血氣，唔用自己嘅方法去撐，所以我好舒服。即係我冇諗過一個患咁重病嘅人都可以咁有力同人傳福音啦。我學咗一個好好功課，就係 We do the best, God do the rest。呢個 best 唔係撐住好努力嘅，而係你自己心知你真係有盡咗個力。因為盡力，如果你唔能夠兼顧其他嘅事，你淨係好努力工作，我覺得呢個唔係神所喜悅嘅。因為神希望係我哋有一個圓滿嘅人生，係人際關係啦、家庭啦、健康啦、事業啦，同佢嘅關係樣樣都有。我諗我做啱嘅就係喺呢年紀裏面，我真係將神擺得個重要好緊要。咁所以我諗呢樣嘢睇到好明顯就係佢個生命同神嘅關係好近、好近、好近、好緊密。我點我都捉到佢好實。我諗呢個就係我自己有限，但係佢係無限。靠着那加給我力量的，我凡事都能做。神未曾應許天上立，但係神應許常與我哋同在。我根本唔係睇人生咁短，我覺得我係睇永生。我唔會咁近視去睇咁少嘅嘢，我反而覺得每一件事究竟佢喺生命上，喺永恆嘅角度上，佢意義係乜嘢？他對於死之後的真理非常清楚，知道那反而是一個進入到永恆裏，是一個人生最終的更美的境界。喺祈禱嘅時候咧，佢就問我：咁你相唔相信耶穌？想，好想。跟住好快啦，我就喊咗好耐。你見到耶穌嗎？我見到。咁你話喊得好犀利，因為喺我嘅腦袋裏面嘅耶穌係點？整個好光好光嘅教會，好光，慢慢變成一團，由一個整個地方好光，去變成一團光。而呢團光，佢慢慢個光慢慢淡落嚟嘅原因係，佢唔想嚇親你，佢唔想覺得佢係高高在上。而呢團光慢慢，好似一個人嘅形，慢慢越清楚，變成地上穿得非常樸素嘅拿撒勒人耶穌。我唔知我自己喊咗有幾耐，跟住係牧師問我：你相信耶穌同你講嘢？跟住我就聽到耶穌好溫柔嘅眼神，好溫柔，好似一個渴求愛，對佢情人示愛咁。
所以因為佢生命咧去到呢啲嘅我哋講個 limit 啊，去到嗰個邊緣界線咧，啊，去到自己最盡極限嘅時候咧，反而佢容易去觸碰上帝。我自己每次同你傾偈或者見面，就算見面唔多，但係成日通 SMS 啦，咁但係都好俾你可以牽動到我咯，即係你係啊，即係值得啲，係好值得，所以千祈唔好將所有嘅聖徒將佢係當咗 superman。我哋都有唔好嘅地方，我哋都好壞。就因為我哋知道自己唔好，係，就因為知唔好衰，更加需要神嘅恩典去赦免我哋，去不斷去改造我哋咯。我哋都有軟弱，不過喺軟弱嘅時候，我哋好彩，我哋經過祈禱，我哋有能力再爬翻起身咯。作為朋友，好戥佢開心，即係好似到依家佢先至夠膽或者識得揾翻自己，而可以活翻一個自己。即係因為我覺得喺神俾我哋最好嘅禮物，就係佢點樣創造我哋，其實係一個好原本嘅我哋。但係我哋一路活落去嘅時候咧，就又學咗好多嘢啦，經歷咗好多嘢啦，有好多打擊啦，咁咧就活咗一個自己要有殼喺外面嘅自己啦。咁但係其實神咧希望我哋有咗佢之後咧，就拆晒嗰啲殼，剝翻晒落嚟，就做嗰個最原本、最真實、最可愛嘅自己，唔使驚嘅。咁我覺得佢咧就做多咗好多嗰個自己啦，所以我覺得佢開心咗好多。喺佢病嘅過程裏面，即係你真係睇得到咩叫做信嚇。佢有一個令我好佩服嘅地方，除咗揸車之外，係佢信心嘅功課好大嚇。我睇佢喺過程裏面，佢係冇 question 過，冇質詢過神任何一句。每一次咧，當我諗住嚟即係同阿 Jacqueline 為佢禱告啊，或者係想安慰下佢啊，咁但係自己咧即係反而俾調轉翻，俾佢就安慰翻。而你喺我眼中係好似嗰個光，真係你嘅生命咧，好似神俾我，好似雲彩一般嘅見證人，你係見證咗耶穌。點解可以將又窮又廢又死嘅人生講到咁輕鬆隨和？好奇心令我改變咗主意，參與佢呢個告別嘅 video。生命的沉重，心靈的輕盈。Jacqueline 好中意我用呢10個字形容佢。我相信識佢嘅人都會同意我咁形容佢。佢的確係有喜歡嘅工作，身邊有一大班良師益友同心靈密友。佢生命即使短暫，但係圓滿啊！睇住佢嘅笑容，我知佢係好幸福咁離開嘅。如果冇神，你有冇諗過？如果你唔係有神喺你嘅生命度，你係會一模一樣發生呢件事嘅話嘅，你係我淨係聽到佢講，如果冇神，我就冇電啦。童年時話過，一生到盡頭，也願意拖着你的手。